我哋嘅運營團隊服務流程咧就由簽約開始，包括咗我哋會拍攝視頻啦，創造個人嘅風格啦。簽約之後，我哋會建立我哋嘅工作群。喺個工作群入邊咧，我哋有策劃團隊啦，有編劇嘅團隊啦，文案啦，拍攝嘅團隊，甚至客服都會喺個群入邊。首先，我哋會用5至7日嘅時間，詳細了解你嘅內容同埋你嘅產品嘅資料。有陣時我哋都會實地考察，經過3至5日嘅策劃，我哋就會開始拍攝第一次㗎啦。每次拍攝，我哋都會一開始就拍攝10條至20條，我哋都會進行咗剪輯啦，而且亦都會同客戶溝通。之後咧，我哋投放同埋繼續運營佢個賬號，根據個數據反應之後，我哋會再調整一下佢需要嘅人群，不停持續循環，大約3、4次啦。咁我哋就會再製造出20-30條嘅視頻內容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呢個體驗套餐咧，就係我哋會將成個流程會俾我哋嘅客戶作為一個體驗。要知道打響一個成功嘅賬號咧，最少都唔可以少過1至3個月。每一個套餐主要為咗令客戶體驗嘅流程。如果有好嘅效果，我哋係要持續溝通，持續去尋求爆品，咁樣咧，我哋先至可以幫客戶將佢嘅品牌打得越嚟越好，同埋對於普羅大眾、對於客戶嘅品牌更加熟悉。呢一個就係我哋服務嘅流程啦。當然有好多細則，你哋需要了解嘅話，我歡迎喺評論區話俾我聽。